我覺得呢一個項目咧係好珍貴啦。首先係因為阿 Mo Sir 啦，咁其實佢一路都係我好尊敬嘅一個藝術家，但係呢，我就覺得喺研創呢一方面呢，香港嘅資源呢實在係太少，可以令到一個咁偉大嘅藝術家呢，可以去 support 到佢係真係 achieve 到佢自己想做嘅嘢。咁我首先就係覺得好 inspire 就係拜馬會啦嚇，即係香港賽馬會啦，同埋我覺得。只有 Mo Sir 咧，佢係可以得到咁大嘅 support 同埋咁大嘅 trust from 呢一個 charity， 可以去實踐一路佢想為香港做嘅嘢。研創其實佢唔係話一下子就可以做到一個 full 嘅 product 出嚟㗎啦，佢一定係要經過好多個失敗啦，好多收集好多人哋嘅 comment 啦，同埋喺研創嘅階段，可能你都會面對好多嘅挑戰同埋困難啦。Mo Sir 咧，佢作為一個 leader 咧，係完全冇氣餒，一樣都係咁 passionate， 同埋一樣都係繼續去做佢想做嘅嘢。咁喺行政上面嘅配合呢，因為我自己本身都係做粵劇呢一個範圍，其實我係完全理解到阿 Mo Sir 想要啲咩，喺呢一個項目裡面去做項目嘅總監。我覺得就唔係淨係話我行政去 support 阿 Mo Sir 咁簡單，我覺得係我要帶領我個團隊，首先係要理解到 Mo Sir 想做咩先。我哋做呢個研創計劃呢，其實仲有一部分咧係人才培養嘅，所以人才培養呢，我覺得係要有試錯嘅機會俾到大家。其實粵劇呢，尤其我哋香港嘅粵劇呢，佢嚟嚟去去，我哋而家好多仲係做緊任白嗰個年代嘅一啲經典。我哋可唔可以再做經典呢？或者我哋而家已經有好多唔同嘅 media， 或者已經有唔同嘅 scientific 即係 AI 又好啦，即係好多唔同嘅呢啲 technique 呢，其實佢已經係改變咗觀眾嘅審美。我哋要點樣可以喺現代同傳統裏面 strive 一個 balance， 點樣喺中同西大家嘅呢個審美結合咗之後，又 strive 呢個 balance 呢？其實係要有試錯機會咯。所以我咪話同 Mo Sir 呢一個項目嘅合作係好珍貴咯，因為係佢咁嘅大藝術家。人哋先信任佢可以有呢個試錯嘅機會，而你必須要有呢個試錯機會，你先可能製作到一個一路流傳落去喺歷史上面成為一個經典嘅一個作品。我哋係 in the middle of 疫情同埋疫情完結，疫情嘅 impact 啦，令到我哋做嘅呢件事係有好多 limitation。咁呢一啲限制其實係會影響咗個果效。喺藝術行政呢個方面呢，相對喺funding嘅角度嚟講呢，其實佢係一個比較低嘅地位。我哋喺招聘或者係我哋喺培養人才嘅時候呢，其實我哋都會遇到一啲困難。我會覺得喺粵劇嘅行業裏面呢，大家太忙啦，基本上你都冇咩機會呢係可以約到大家同一時間可以出現喺同一個地方。冇辦法，因為粵劇佢唔似九大咁，我係有一個 secure 嘅 base 啊，或者我有個 secure 嘅 funding 啊，又可以出一個 regular 嘅 salary 俾呢一啲我哋叫做藝術團隊。啱啱講咗藝術行政啦，演員同樂師都係一樣嘅。有啲咩辦法係可以去令到佢嘅呢啲藝術嘅 idea 或者佢想做嘅嘢係真係可以 implement 到喺咁樣嘅一個堅固嘅團隊裏面實踐到出嚟呢？我覺得喺香港可能真係暫時冇可能嘅。雖然啱啱講有3樣不滿，但係我同時都好感恩嘅，因為如果唔係阿 Mo Sir， 唔係因為香港賽馬會嘅呢個慈善信託基金呢，連而家我哋 minimum 嘅嘢都做唔到。我好希望係有一個研創嘅基地可以 develop 出嚟，佢可以通過中國戲曲呢一個 knowledge 去普及好多中國嘅歷史同文化，做到一啲喺世界上面有影響力嘅作品出嚟。我10年、20年、30年不停換裡面嘅 casting， 同埋我係換唔同嘅製作團隊呢，我一樣都可以maintain呢個 quality， 即係好似以前嘅任白嘅經典咁樣樣。Mo Sir 佢 deliver 到而家呢一符合現代審美嘅戲曲嘅精髓嘅 demonstration 出嚟，跟住然後係可以繼續去將呢一樣嘢延續落去，去發展成為大家只要有心去做都可以去投入去做嘅一個 project，而唔係淨係一個 yearly base 嘅 project 咯。